容祖兒、古巨基同成龍今日出席奧比斯慈善活動，你哋對眼健唔健康嘅呢？其實我成日都即係大吉利是咧，我成日都捽眼啦。我係覺得自己會唔會有一日捽甩咗個眼角膜㗎？因為我好中意捽眼，中意個程度係覺得係興趣，即係隻手係真係好似有一種音樂感㗎。係啊，咁見到我嘅人都會係有節拍㗎，咁都會即刻 stop 我同埋拍走我隻手咯。下次演唱會可唔可以表演咧？唔係一個表演項目嚟㗎。我以前就近視冇乜，但係有散光。但係而家咧，可能我即係用手機用得多，用手機用得多咧，我覺得隻眼比以前冇咁健康。係啊，我要 check 啊，其實。Joey 話出席慈善活動之餘，好想捐錢喎。頭先我問過老闆嘅，我話不如我都捐啲啦咁講，我都好想揾啲機會去做善事。咁然之後佢話得㗎啦，其實而家我哋個集團就捐咗500萬，咁佢都覺得其實即係佢話其實都係我自己想捐係冇所謂嘅，但係佢話我哋已經即係做咗即係呢一步啦。佢話叫我捐500蚊喎，睇小我喎。你再捐500萬咯。咁又唔得，咁你咧？如果我捐咗500萬，咁你咧？